阿仔啊，快啲唱首歌俾姨婆聽啦，好快㗎，咩都識唱。係整唱啦，唱俾姨婆聽下啦。我令下快樂無比，唔錯咯。咁叻仔，大個實做歌星嘅。我唔做歌星，我要做明星。準備下一個鏡頭啊！認真一流，10歲啊！飲茶睇明星，喺第嗰邊咧，梳頭啊！好嘢，點做咗啊？哎呀，擋飛你啊！黐線佬，你死啊你！擋飛你啊！對唔住 Kevin， 最後一次。唔緊要，都未打烊。嗱，呢個嘅人工啊，以後話知你第幾次啦。都唔使咁噶，我幫街坊福利會做話劇啫嘛，今晚最後啦。而家你晚晚去都唔怕咯。
見過你哋㗎啦。上車上車，快啲啦快啲啦，行快啲，上車啦！請問你嗰間領英語言公司係咪執咗笠啊？執你個頭啊！嗱，呢度咪係咯。哦，係喎。我係丁聰先生介紹我嚟做戲嘅。請問經理喺咪喺度啊？啊？我就係經理啦，叫我德哥得啦，交100蚊報警費啦。好啦。嗯。我做過話劇㗎，我有臨場經驗㗎。咁就最好啦。咁我算明星未㗎？黐線嘅，有得撈啦，快啲啦！咁快就有撈啊！哇！我呢嘢點啊？九叔。哦，西人同先啦。唔該。呢間咩公司嚟㗎？係咪嗰啲咩英人雞公司啊？認住我唔得㗎。上車啦，茄喱啡。茄喱啡唔係煙一啤，出得先一出俾佢騎。茄喱啡唔係飲生啤，攞杯啡專講到夜。你餐餐啡，人哋餐餐啤，你企佢所掂到你嘅。你等小巴，人哋私家車，車看一闊你就企咩？最尾有你咩？好叻得啦姐，咪做茄喱啡，就係佢哋啡，認真公路啡。茄喱啡唔係煙一啤，一啤啤死咗做到嘢。我第一次嘅啫，多指教嚇。同佢講嘥氣啦，呢個撈鬆龍㗎。未發就謝，認真 call 得你就企咩？嗱，呢個鏡頭咧，我哋拍多陣。得㗎啦。咪住，知唔見嗰啲槍 ？OK。Camera。咪住。遮住啲面口點做戲啊？收佢。預備。Camera。Take go。探長，我哋村民真係好唔捨得你退休嘅。20幾年來，我盡忠職守，上東山落油鑊，風裏來，雨裏去。而家呢黑社會嚟尋仇，令到我死咗，老豆死咗，老母死咗，B仔死咗，B女，我一定要，喂，呢個說話水水家，什麼都不懂事，你們怎麼搞的啊？哎呀，這個臭水家，你黐線嘅咩？有乜好笑啊？黑氣都笑得嘅咩？有笑留翻去埋，有乜好笑啊？咪嘈，唔緊要啊，再拍喎。
做啊，叫我幫先得㗎啦。啊，導演叫你做賊，做賊，我樣似唔似啊？係喎，唔似喎。喂，做咩嚟似啦？哇！政府老細我飲衫嚟㗎，飲小餐啦，去啦，去屋井嗰邊等啦，導演鬧㗎啦，嚇！取件衫先。打過嗰啲啊！做咩要除衫喎？又唔係拍床上戲。嘿，裝子彈啊！嚇，子彈響唔響㗎？唔響嘅，蚊尖細聲啊！係要啊，唔好嚇我。你驚乜嘢喎？喺度跳落去啊？咁高嘅？唔死嘅，定啲嚟啊！大叔啊！驚啊！試先啦！喂，我真係驚㗎！抌落去嚇！我唔呃你㗎，我真係驚㗎！衝入去嚇 ，OK，得。大叔，嚟啦！大叔，你睇得清楚啊！我手一喐咧，你就撳掣啊！啊，知道啦。你記清楚啦，我手一喐你就爆炸。OK，準備。Camera， 係，睇到啦，抌低把刀，睇到，抌低把刀啊！快啲抌低佢，如果再唔抌低我開槍啊！嗱，我真係開槍啊！喂，跌啊！跌啊！跌啊！嘿，我叫你跌啊！跌啊！跌啊！什麼搞的？哎呦哎呦，頂天立飛嚟嘅！冇事啦，翻埋位，再拍過。小波啊，老伯哥，你做特約㗎嗬？搞掂啲嘢啦，快啲！拍戲係最忌三大害，再嚟過啦！野獸、僆仔、茄喱啡。大叔啊，嚟啊！即刻換衫做過啦！做人都唔得醒目嘅，導演叫你跌，你就跌啦嘛！真係唔出咁俾人鬧啦！一陣中槍識唔識做反應啊？嗱，我做俾你睇下啦，睇住啊！我中槍啦！我跌啦！我跌啦！嗱，係咪啊？好舒服㗎，放心做啦，照做得㗎啦！你睇乜嘢啊？你睇山外親人死害豬啦！得嗱，呢次你記得跌落嚟啦！哼，這個人怎麼那麼笨？聽住啊，個賊一陣跌落嚟啊，我哋大家一齊衝上去，大聲嗌，拉住佢啊！大家做得好好地，唔好俾導演鬧啊！知道未？識咗啦！一陣個賊跌落嚟啊，我哋大家一齊衝上去，大聲嗌，聽到未啊？啊，你們吵什麼？預備啦！Camera！ 哎呀！我中槍啦！哎呀！我死啦！我死緊啦！我中槍啦！嗱，我跌落去啦！嗱，我跌啦！行開啦！樹乜嘢？你冚家拎都未爆我跌，你死唔切啊！笨蛋！喂，你冇事啊嘛？冇諗㗎，一個鐘頭就12蚊，3個鐘頭3得個3，3×2=6，淨係36蚊。全叔係咪？我係阿九叔介紹嚟嘅。毛巾免費招待，番梘5毫子一嚿，廁紙咧房裏面有。全叔係咪？我係阿九叔介紹嚟嘅。介紹，住公寓都使達朵，住法國醫院先要介紹嘅啫。長房定過夜，抑或時鐘？長房啦。全日抑或半日？全日咧就24小時，有權喺房處瞓覺，就60蚊一日。半日咧淨係可以入去瞓覺嘅啫，就由晚上12點至第二朝8點。
25蚊，點啊？25蚊嗰種啊？咁我而家即刻唔好入去噶咯喎。本來就未入得嘅，今日初一受雇休息，整定你好彩啦。邊度受雇啊？誒，有人留低個眼鏡啊！啊，唔好鬥啊，受雇㗎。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3、2、3、4，喂1、2、3、4。喂喂，起身啦！成8點㗎咯噃，你仲唔起身？1、2、3、4。行啦，仲唔走？1、2、唔該。咪行住，正衰人嚟㗎，拎出嚟唔知做咩咧，搞住晒啊！第日啊，你唔好亂搞添噃，整壞晒啲風水，人哋要揾食㗎嘛。阿壽瓜，有人食頭位啊！中華列隊係喺最後一輪比賽之中以3-1。講咩啊？堂堂正正啊嘛！37分壓倒蘇聯士。放住啊，放住！啊，得啦得啦得。家玲啊，做劇務連工人都要做埋，服侍你班茄喱啡食飯屙屎，導演買個老爺車都要我服侍埋喎。幫住，我哋做幾多套戲㗎？又做差人又做賊，人工得一份。你唔信去勞工處啊？問我都冇用㗎，我又唔係老細。快啲啦！得啦得啦得啦。喂，小芳啊，你掂唔掂啊？我好驚啊！你唔使驚㗎，你當我咧唔係大明星，你當我咧係天上嘅一嚿雲，樹上嘅一碌木得啦。根本就一籮木。升晒埋位啦！得啦得啦，嗱，記住啲台詞唔使驚㗎，最緊要係感情啊！歹徒嘅作為真係令人發指，我誓願要對市民盡忠，要令歹徒失望嘅，4場收溫 take one。歹徒嘅作為真令我發指，我發誓要效忠歹徒，令到市民失望嘅。喂，導演啊，呢對白咁撩楞，邊個寫㗎？喂，仲有你啊，冚唪唥影住我個背脊，把鬼啊！導演叫㗎，唉，呢個鏡頭係掕你個波，見小方表情反應㗎。嚇，咁藝術啊！觀眾俾錢係睇我塊面做戲㗎，你估睇我囉柚做戲啊？好啊，掕膊啊嘛，掕啊，好掕膊啊！嗱，顏色一樣啊，掕到夠啦！come on！喂，攞飯啦！鬼先！喂，咪搶啦！喂，停咗車先啦！連班車嚟飛啊！車死你哋啊！喂，咪搶晒啊！去邊度啊？嚇？咦？點解啊？冇晒嘅，冇嘅。嘿，喺度揾幫住啊！好，去揾佢。喺導演食飯，你先啦。誒食飯啦！誒呢下你㗎。幫主啊，派人睇住我架車，唔好俾人挨埋去啊！幫主啊！你有冇搞錯大佬？我哋6個人唔夠飯啦，3個人2盒得唔得啊？一餐半餐有乜所謂啊？算數啦，去食飯啦！
好，乜你又唔食啊？小芳啊，食咗你送佢啊，食得飯多冇益㗎。丁生食飯啊？好啊，你慢慢食啊佢好中意玩㗎，一齊食啊！食多啲啊！你今次唔使跳樓啦。唔使啦，今次執到好醜，扮差人。喂喂喂，冇事。小心啊！係咧，今晚拍夜戲你有冇份啊？梗係有啦，拍完呢場仲要等天黑啊，有排等。我陪你傾偈啊。係咪真㗎？誒，你叫咩名？到你啦，排位啊！哦，嚟啦！哎呀，差啦，我瞓下噃。唔緊要，嚟啦！快啲去啦！快啲啊！快啲啦！走啦！快啲啊！得唔得？生辰快樂！今日唔係我生日啦。一樣啫，送定俾你先啫嘛，中意嘛？丁叔送俾你㗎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！快啲！喂，呢場咩戲啊？有冇我份啊？呢一場講啲賊衝咗入境處，你又走得咗，你啲伙計俾人打落水，你冇份。冇我啦嘛？嚇，OK。嚟啦！預備！導演啊，唔得喎，你睇佢哋騷。他媽的，怎麼搞的？他馬上再嚟過！導演啊，我唔掂咯，再嚟報會啲撈鐘揼瓜佢㗎。真他媽的倒霉！俾你激死啊！撈鐘啊，我話俾你知啊，等陣我用石掟你囉柚咧，你放手啊！啊！Camera！掟佢囉柚啦，cut 咗啦，咪震死佢啊！快啲，放啲手，引齊未？人齊去第二度等天黑拍夜景啊！快啲！抹乾個身啦，咪你等陣感冒啊！誒，唔該你買飯盒嗰陣時，幫我買啲傷風藥翻嚟啊！好，唔好留低嘢啊！係嘢，咁啫，嗱聲聲。師傅啊，嚟啊！師傅啊，頭先唔係一裝菲林啊？咩話？你話咩話？冇裝菲林？係啊！誒，唔好走住，通通唔好走住啊！我肯定。喂，我哋想玩嘅，我唔玩，呢度嚟搭景㗎。嚟啊！
咁多啊，好容易瞓覺噶喎。要等幾耐先啫？等多陣添啦，做茄喱啡就要等噶啦。你唔係做茄喱啡咩？可以算係又唔係咯。嗱，你就係茄喱啡，我都可以算係特約演員嘅，比茄喱啡好啲啦，可以有對白講咯，唔使成日做佈景板，有機會啊仲可以做明星添噃。丁聰話我對眼好識做戲嘅啫，佢話而家啲明星啊好少有我咁嘅氣質㗎。丁聰對你好似幾好啊。嗯，佢話叫我做佢公司基本演員喎，實得個可。嗯。幫住啊！乜啲 K 喱啡仲可做面啊？阿飛係佢哋，差人又係佢哋，做茶佬又係佢哋，為咗慳錢啊嘛！同佢化深啲妝，咁咪認唔出咯？你睇下佢個樣啊，成個拆鼻拆眼咁啊！丁太奔富嘅。好啦，叫我就知道做下一個鏡頭啦。OK，喂，幫主啊，有冇搞錯啊？揾埋啲咁嘅阿烏俾我。喂，嗌你叫嗰班農夫武師咧。猛男啊！一個武師兩嚿水，請得4個 K 喱啡㗎啦！丁太辛苦咁做㗎嘛！喂，你班 K 喱啡快起身啊！似啲道友咁㗎，好嘛！真係棺材老甩褲失禮死人啊！呢個鏡頭輪到你哋啊！領住火把就個點樣住先，咪好似軟腳蟹咁啊！準備第二個鏡頭，小芬你放工啦，快啲啊！都話啲藥食多咗好眼瞓㗎啦。你又想收工啦？快咗過嚟，同佢拆翻面，開得你 Karen。聽唔到我講嘅咩？仲唔點火？喂，何能啊？點火啊！何能啊！點火啊！嘿，後邊！哎呀，點搞啊你啊！你做反啊！我做啊！我做車啊！大咁左啊！抌咗佢啊！哎呀，抌咗佢啊，太弟！我的車呀！是不是收拾他？你去收拾他！哎呀！我的車呀！我的車！不！过来！接住我的车！接住我的车！我的車呀！怎麼辦？少爺，揾佢嚟啦！快啲揾佢嚟啊！收拾他！快來！救我的車！快來救我的車！我的車呀！對不起啊！不要打我！不要拉我，導演！點解會搞成咁樣㗎？我睇冇咩事㗎啦。點解會搞成咁㗎？大家都唔想嘅。咁阿修有冇受傷啊？受傷我冇，不過燒爛咗佢嘅新車，刺激佢嘅心臟啊。咁有冇通知記者嚟影相啊？梗係有啦，佢哋知道晒㗎啦。聽日嚟見報啊！使咩有咁勞氣啫？我哋都已經買咗保險㗎啦嘛，燒咗未？仲要買過。今日同聽日場戲都要改嘅喎，改時間應該改地點。我早叫你買勞工保險㗎啦，仲唔快啲打電話俾個衰人睇下情點樣？叫幫主打啦。對，我不是專登的。我唔要見你做 K 喱啡，
我滾！滾！滾！哎呀，滾啊！8點啦，全叔。10點啦。不過秀姑今日休息，15啊嘛，瞓多陣添啦。不過細侄，你欠我成個星期租嘞噃。全叔，你都知我呢排冇得撈噶啦。可能多幾日得唔得啊？嗱，呢度隻錶，你揸住佢先啦。算啦，細侄有錢先俾我啦，出土埋咪你噶。唔該。何能啊？電話啊，德哥揾你。哦。德哥，攞乜嘢啊？50皮，上車啦！快啲啦！我今次未攞啊，出人先。誒，啲錢唔係俾晒你嘅，30皮人工，20皮嘅道具。哇！揾真錢數據啊！係啊，一陣去到賭場嗰度啊，你照買得㗎啦。誒，撈鐘乜咁啱啊？喂，周記開檔啊！哇！你報警打咗幾次啊？冇攝影機嘅？唔通偷拍？買啊！嚟走啊！買啊！起身啦！買啊！大家都買啊！嚟啊！買啦！好呀！太耐咗！喂，高輪卡啦！呢度有，你㗎？買啦！得大贏得大啊！我揸邊一揸啦？我揸邊啦？買啊！好呀！賺內一啊！幫辦，爸爸，等人做嘢做得似樣啲啊！幫辦啊，2粒花後邊啊，黐線嘅，喂，買啦！做咩人？客人嚟咗，2粒花後邊啊，有客人嚟，我哋就收工啦。冇事嘅。乜你係咪唔怕差人㗎？驚咩啊？勁物一價嘛，買啦！買定離走開啊！跳開攤啊！頭先開1，呢鋪啊買3啦！買得大贏得大！開啊！攤開地啊！我贏咗啊！冚唪唥咪喐啊！夾緊佢啊！哎呀，豬姐嚟㗎！走啦喂，豬姐嚟㗎！走啊，豬啦！收工啦，傻仔！哎，我攞住先。做咩？搏我啊！死靚仔啊！爸爸，放佢先。係，Yes sir。喂，咪走啊！喂，唔好走啊！放咗佢！唔好走啊！喂，唔好走啊！有搞錯？Sorry sir。哎呀！得你一個人嚟㗎，其他人呢？多謝合作喎。
唉，咁懵㗎？呢啲咪就係叫做大龍鳳咯。差人嚟冚假檔，即係叫我哋賣豬仔啊！你問下撈鬆啊，未有廉記嗰陣啊，仲和味啊！大檔、細檔、魚蝦蟹，仲好揾個茄喱啡啊！啊，咁做豬仔要做幾耐㗎？係咁易啫，德哥就嚟保我哋出去㗎，探頭下啦。沙田咩啊？德哥嚟咗未？德哥冇嚟，去咗啫。啊，去咗？去咗廉記俾口供啊！連我哋班伙計都拉埋，話佢哋串謀妨礙司法公正喎。啊，你哋通通都係啊！自己搞掂擔保，一嚿水一個。阿 Sir 心情唔好啊！徐叔啊，我啲錢係咪俾啲差人充公晒？咁邊有錢擔保啊？你幫我啊！細仔，我都係啱啱夠咋。撈鬆啊！德哥俾人拉咗啊！唔嚟得我哋出去，我哋要自己出錢擔保自己啊！咁我豈不是要坐監？怕什麼呢？等一會兒我的女兒來啊，一定會保我們出去的呀。徐叔，佢噏乜啊？哦，你聽佢唔到講乜，你係岌頭。撈鬆話，一陣佢個女嚟就擔保埋你出去，定啲啦細陣。我走先啦，撈鬆。阿徐叔啊，咁你間公司點啊？咪玩完咯。咁我點啊？咁我點啊？冇得撈，咪冇得撈咯。我辦擔保啊！冇得撈。哦，唔該阿 Sir。帶佢落去。係。老兄啊，你有冇打電話？啊，來了。好啦，撈鬆保埋你出去啊！起身啦。行啦，學人做金魚咯。嗱，點啊啲包頭？哦，睇啲嘢齊唔齊啦？我的牌，我的牌。1、2、3、4、5，齊了。做咩啊？好啦。阿邊先生嚟，講住你俾有工喂。嗱，唔該撈鬆，出名啦。哦，唔該小芳。阿爸，人哋話唔該啊。小人呢？他叫什麼名啊？何能克啊，阿爸。哦，叫何先生啊。攞翻啲包頭，你一齊簽名。你名啊，好嚟喂！走咯。哦。叫你表演啊，綁翻褲頭啦，信唔信我入多你條罪啊？拜拜。你係人間 movie star， 我係人生小配角，我就行先死也快，你出鏡就大銀幕。世上成班茄喱啡，趁住明星撈會過，戲劇人生梗會受氣，
老舉咧。你送禮物俾我，咁都唔算送啦。嗱，我打爛咗你啲嘢，賠翻俾你啫嘛。咁啲係唔算禮物咯。你唔中意咩？中意，個個男仔送嘢俾我都中意噶。嚇？不過你送俾我嘅零舍中意啲。聽講嗰間餐室經常有啲影人出入，你不如去撞下運，或者咁啱有個導演睇起你都未定㗎。冇怪祖宗生壞命，話我冇料咩，我死命學，日日對準 camera。阿叔啊，呢度咧電影界嘅人嚟㗎。係啊，邊個係導演啊？個胡鬚佬咪係咯。喂，方陽先生係嘛？好嘅好嘅。方陽先生聽電話。方陽先生聽電話。唔該晒啊！喂，我係方陽啦，邊位？幾有型啊！好，好，係咁話啦，唔該晒啊，拜拜。佢係明星嚟㗎。佢梗係想啦，嚟親呢度啲人都想做明星。嗰邊嗰個龍虎武師啊，想演肌肉，飲杯茶都講公價嘅。嗰個梗係想做小生啦。喂，方陽先生係嘛？方陽先生電話，方陽先生電話。唔該啊。喂，我係方陽啦。哦，好，好，唔該晒。喂，不過咁多電話㗎，一坐都係打嚟嘅。人人都想做明星，唔出下噱頭，鬼識你。你睇下你，真係幾好巧啊！好巧啊呢，5蚊一次。哇，攬埋你啲啊！物有所值啊！俾導演一睇起你啊！好啊好啊。喂，不過我得20皮喺度啫喎。哦，20皮夠㗎啦，攞嚟先嚇。嗱，20皮可以威4次。你叫咩名？何能克啊？何能克？你個名土唔土啲啊？咁點發啊？個名係我阿爸改嘅。咁叫咩名好啊？咁啊，我幫你度度啦。何能克，克能何，何克，何乜克？啊，讀來讀去都黑掹掹，為你想發都幾難啊！叫滴蛇。滴蛇？滴蛇？你諗過啊？滴蛇？係啊係啊，好啊！嗱，麗迪都發嘅。迪龍啦、迪拿、迪波拉啦、阿倫迪龍啦，一滴就發啦。好啊好啊，好啊咧，睇嘢。喂，阿迪蛇先生啊，等等啊。迪蛇電話，迪蛇先生聽電話。
唔該。喂，我係的士啊。我拍西片啊。有冇啲肉華鏡頭㗎？有我唔撈嘅喎。啊，好啦，等我諗下先啦，係咁，拜拜。我拍西片。一次。的士電話，的士先生聽電話。Hello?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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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Yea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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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. No, no, no. 的士電話，的士先生聽電話。呢個電話又係佢啊！咩又咁㗎？喂，老友啊，個囉柚都未黐凳又嗌咁多，佢就穿崩啊！係咁噶啦，咁導演先對你有印象啊嘛。喂，仲有一次喎，買埋佢啦。導演而家去廁所，你千祈唔好嗌住啊，等我出嚟先嗌啊，記得啊！嗰個茄喱啡叫何能克啊嘛，嗰條友啫，我識得佢啊，成班係楊古嚟唔撳嘅認真老親咧，斬埋都幾多㗎？呢頓分水咧和味啦！鬼功德夠噱頭啊嘛，仲同條盲片改埋個名添啊！咩話？迪士啊！好多人執多少啲啊？的士電話，的士先生聽電話。的士電話，的士電話。OK， 咩事啊？後邊我都有成世界人點？真係嘅？我幫你驗下。哦。32754，不過今次真，即係玩我啫。的士電話，的士電話。衰哥，喂，你黐線啊！我因告你哋串堂行騙，呃啲信你錢。喂，你有冇證據啊？有冇證人啊？有冇錄音帶啊？有冇測謊機啊？攞點啊！而家你嗰啲10蚊紙裏邊啊，有一張就係 MS322754，就係證據啦，係我嘅，唔信睇下。你又似你啊？啊，32754，阿 Sir，俾錢面啊！蛇乜嘢啊？啊！我剩翻20皮嘢都想呃咗佢，報警拉晒你至得。細佬，你好嘢，俾翻20銀佢。嗱，你咁驚做乜嘢喎？我又唔會食咗你嘅。我開咗間林特公司，領英公司啲茄喱啡我照起晒，55分賬。你玩唔玩咧？玩啦，玩。頭先嘅事算數啦。哦，算啦，算。世界上有2種人，唔係叔父呢，就係羊牯。有時揾食啊，就難免誤將叔父當羊牯。總之係冇心嘅，大家講清楚冇事啦。冇事，冇事。阿叔啊，中意你夠醒目、夠僵、有銳氣，跟住阿叔揾食啊，包你冇蝕底嘅。唔會算。嗰度神探虎威大報復已經殺青啦，聽晚嚟做午夜場添啦，去捧下場，氹翻阿導演歡喜啦，好唔好？好 ，OK。
好咩啊？人哋做探長啊！哇！佢到80歲都做住探長㗎。佢捱唔捱到80歲啊？你真係從此退休，再唔翻嚟呢度。係，留翻大山先講啊！天下見大海咧對白天嘅和手咁嘅木木鬼，有咩好睇啊？口水多過茶，有悲歡離，小核突佬嚟啊！肉麻當有趣，因情此事古難。20幾年來，我上中山，碌油鑊，風裏來，雨裏去。好嘢！令到我死咗。碌下多有趣，老母，嗰邊等我同佢講先。死咗。好嘢好嘢，不過我仔病咗，我要翻屋企先啊。死咗。B 女。好嘢好嘢，我仔病咗，我要翻去先啊！真係對唔住啊！我一定要。都係走人先啦。正生，一定要盡。我個仔病咗，我要走先啊！得你幾多分嚟？我媽咪個仔啊，對唔住啊！只會係匪徒。佢老母個仔喎。仲正係嗰個八婆型隻貓烏㗎嘛，獨先公死嘅。你講咩？講多次。講咪講咯，正一啦，仲正係嗰個八婆型隻貓烏仔啊！契弟，有膽就唔好走。我走先，你搞掂啦。冇事啦，冇事啦，唔使走。你過嚟拜神啦！一棟嘢啊，老婆都冇。導演啊，華仔有詐型喎。華仔都造型啊，唔要佢啦。係啊，佢角色邊個咁做啊？有機會咧。希望呢套戲係收翻400萬咧。600萬，真係600萬。演員平平安安，破晒票房紀錄，達成成邊個叫佢嚟㗎？邊個佢？嗰個茄喱啡啊！哦，佢啊嘛。導演啊，有嘅嚇，俾次機會佢啦。唔得，死都唔要佢，叫佢走。係嘛，班兄弟點啊？冇事啊嘛？冇事，散咗佢啲差佬都未到。啊，同班細友飲茶。佢成個舌頭咬出嚟，冇人敢制㗎。佢肯做，你呢個屙不甩啫。一利用下佢啦。幫你搞掂啦，細佬。唔該晒。我有咩好處啊？你啲話點好啦？睇你啦，細佬，唔好自為之啊。銀河蝙蝠刀一場，再運停運。你入咗我黃山老怪嘅毒蛇陣，你仲死？哈哈哈！笑話得很，本人係一代神丐，使驚你啲蛇仔。黃山老怪，哼！我唔會驚你噶，睇住嚟啊！笑啦，笑啦，笑啦，笑啦！笑啦，笑啦，笑啦！好嘢！
叫架車嚟！唉，冇事啦，驚咗佢成行頂到啦。大家繼續派啊，繼續派。啊！好明喎。有冇鬧親啊？你簽咗個字，我會盡快同你搞掂啊！今晚記得攞獎俾我啊！嚇？先生啊，丁太揾你啊！哦。喂，嘿，全世界等緊你啊！有咩好睇喎？咁我靠晒你噶咯噃。得啦，第樣就話啫，講到拍戲實得嘅。而家去邊度啊？誒，知唔知呢啲係咩地方？知，動物園啊嘛。咁叻女，小芳啊，第日有場戲要喺裏邊拍嘅，同你入去睇下先。咦？喂，起身啦！天黑啦，你喺我啲樹瞓咗成日㗎啦，記得翻去還陣啊，細佬。唔係我蛇王炳啊，你瞓咗落第二書啦。大佬，有冇手尾跟㗎？手尾就冇。嚟啊，整兩個蛇蛋翻去煲下真啊！唔好搞我，有冇搞錯啊？驚成咁嘅？喂！唔好入啦，肉酸到死啊！俾人撞到以為我哋有嘢添啊！切，你自己認住啫嘛，我心知道冇嘢啊，撞到熟人都唔使驚啦。丁聰啊，大明星丁聰啊，睇戲啊！你頭先我唔驚嘅嚇。喂，丁聰啊，丁聰係丁聰係大明星。喂，丁聰喺呢度啊，大明星啊！喂，丁聰啊，丁聰啊！你頭先明明話唔驚嘅。喂，唔該你叫帶緊埋隻嘅丁太聽電話。咦，你成日淨係得把聲，真係啊！呢度咪即係同酒店一樣咁舒服。哇，一陣脆咁嘅。我哋啲面口咁多人識啊，去到酒店唔係幾方便嘅。其實呢啲咁嘅公寓啊，好多做電影啊、電視啊嗰啲啊，成日都嚟㗎。好似無記嗰個方明鼎啦、陳圓圓啦，就係呢度嘅熟客嚟。哇！你睇下嗰幅畫真係肉酸到啊！呢度係咧，我哋食藝術飯嘅，感情係豐富啲㗎啦。其實有邊幾個人一結咗婚就定晒性嘅？最緊要就係博愛。小芳啊，第日你做咗明星就明我講乜嘅。小芳啊，小芳，你做咩？喂，邊度？快啲啊！丁聰喺邊啊？丁生冇嚟過喎。我見佢喺車出邊噃。你坐下先，我幫你查。唔覺有啊。咩事？丁生啊，你太太嚟咗啊！你太太喺出邊啊，同埋個私家偵探，快啲走啦！死啦！有啲咁嘅事？喂，同我接649-171啦。係。係啊，係。叫猛男啊，唔該。佢拍緊戲啊。咁佢班手足咧，又拍緊戲。喂，你係邊個啊？我係幫主啊，阿丁生。喂，乜咁熱啊？喂，我而家行唔開噃。不如咁啦，我最近係新收咗個馬仔，我叫佢即刻嚟頂檔先啦，好唔好？喂，要靠得住就好喎。嘿，衝手咧，而家扮鬼扮馬，第時曙光你都有份做啊！望住大明星，實有得你發嘅。丁太啊，入去坐下先啦，櫃面做生意唔係幾方便嘅。我警告你啊，唔好整蠱整敗嚇，俾佢走啦你就死。嗨，嚇，乜又係你啊？係啊，幫主叫我嚟㗎。誒，你揾我做嘢，總之你係放手都得㗎啦，我乜都搞掂晒㗎。我哋真係有緣啊！嗱，一陣我老婆問起我咧，你就話架車係我借俾你嘅。係你車個女仔嚟呢度開房嘅，知道嘛？嗱，記得吓，如果問起我咧，你就乜都唔知。今日如果過咗骨咧，我一定大謝你嘅。醒目啲，唔好唔記得啊！係咁啦。30歲啦，係咩？個母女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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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? 丁
阿黑，你喺度做咩啊？你聽我解釋啊！仲使咩解釋啊？你懵㗎，冇腦啊！佢同我豬腦嚟㗎，懵㗎你！簽咩合同啊？我簽咁多女仔啊，最冇腦係你啊！你話未識個女仔嘅？我知嗰啲啊，冚唪唥都係八婆嚟㗎。氹女仔，好似唔到啦。喂，你唔好出蠱惑嚇，坐下先啦，我哋幫你揾緊㗎啦。如果你聽我話咧，包你有明星做啊！喂，你去邊度啊？我而家唔撈啊！吹咩？我唔同你大腳啊！吹啊！喂，如果你而家走咗咧，呢世做死茄喱啡㗎啦！走啦！仲唔走？哦，唔該你啊，細佬。你專登整蠱做怪，俾佢走啦，你係死。丁太，佢明明冇嚟啊嘛，丁重啊，丁太，乜咁啱，丁太？大家都喺度啊！啊，丁生，等陣我太太問你哋呢，你就話我12點鐘翻咗嚟。不過而家差唔多成點㗎啦噃。嗱，啊，我個鐘啊快咗啲咁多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三啊三，阿三啊，太太咧？太太喺邊啊？成12點鐘啦，太太仲未翻？係喎，成12點啦，少奶仲未翻嗬？翻入去瞓啦。你有冇認錯人㗎？會啫，明明見到佢入去㗎啦，你都見架車㗎啦。你頭先究竟躝咗去邊度啊12點就翻咗嚟瞓覺啦。咁你架車去咗邊啊？我飲醉酒坐的士翻嚟嘅，架車咧就借咗俾何能克。你有咁好死？你問下阿三啊。阿三，起身啊！阿三啊，大少咩時候翻嚟㗎12點鐘啦，成個鐘頭前咯。你諗清楚下。好清楚㗎啦。叫看更上嚟。看更喺度，你快啲講，丁生咩時候翻嚟㗎？係。唔係12點。你點做私家偵探㗎？我乜嘢都講晒俾你聽，你信唔信我？咁你信唔信我啫？做人做嘢有時好難分嘅。咁你第日仲揾唔揾我喎？第日點算啊？小姐，你架的士嚟咗啦。早唞。乜咁論盡㗎？唔飲得咪學人飲啦嘛。早知道我唔去打牌啦，等我斟杯茶俾你飲下。何能克，咩事啊？冇，唔該，同我俾一條車匙阿丁生啊。別墅嗰個管房話咧，架車唔可以喺度泊過夜嘅喎。唔該你噃。不過冇揸翻嚟。點解咧？我都唔識揸車嘅。丁聰，
茄喱啡啊！等陣我唔斬瓜佢啦。仲未到啊！我而家到呢條線，你哋快啲跟住嚟啊 ！OK。誒，各位手足，快啲入去化妝，快啲！喂，入杯水啊！各位手足，嗱臨啦，快啲！放手啲去，放呢手啦，快啲上車！嗱，快啲上車，上啊！坐好啊！一陣你丁聰樓下接埋佢啊！乜丁聰都坐呢種車？我話知佢啊，佢中意接咪接啦，開車！而家唔興噶啦。捉住我啦！唔好俾走啊！誒，丁生，咩事啊？咩事？點解叫啊？誒，唔關你事。我而家拍戲，開牌啊！
啊，生日快樂啊！玩啊！喂，你冇嘢啊嘛？點解佢落咗下面啊？快追啊！假嘅。你做咩啊？阿 Sir， 冇嘢，拍戲啫，拍戲啫嘛。我點解啊？有勒㗎。我哋拍戲啫嘛，好事嘅，拍戲啫嘛。呢部戲影夜場嘅時候送幾張飛俾你捧下場咧。係啊，對唔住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哋拍戲嘅啫。你睇下。揾搞晒啊！我哋拍戲嘅啫嘛。對唔住啊。唔好意思。我哋再拍過。馬龍啊，你喺度，我上去叫個大姐。阿 Sir， 咁認真做乜嘢啊？我哋拍戲啫嘛。拍戲？機呢？反公版呢？阿 Sir 撈 K 呢飛嗰陣啊，你仲喺夜總會打關鬥啊？恭喜啊何生何太，雙喜臨門喎！又開新戲，又就快添丁啦！好晒，好晒。
細佬哥咁細，帶埋嚟啲咁嘅地方，博佢大個又做茄喱啡咩？細咩細？做戲梗係由細到大㗎啦嘛，我而家係自編自導自演咯，最緊要就睇下有冇興趣係真嚇。係啊，爸爸，我要屙尿啊！係啦，就喺棵大樹後邊屙啦。冇啊，啲道具好貴㗎仔，冇啊，喺嗰度，唔好教埋佢啦。喺後邊屙，去第二度屙。唔好啊，就喺嗰度屙。喂，跟住你啊，茄喱啡唔係煙一啤，出得先一出俾佢騎。茄喱啡唔係飲生啤，老杯啡天光等到夜。你餐餐啡，人哋餐餐啡，你企佢坐掂到你nghe。你等小巴，人哋私家車，車看一撥你就企咩？最尾有你咩？好叻讚阿姐，咪做茄喱啡，就係佢要啡。影相咁老咩？茄喱啡唔係煙一啤，一啤啤死咗算到嘢。茄喱啡唔係飲生啤，一車車早咗條過夜。任殺任射，入到谷底掂到你nghe。未發就射，認真 close up 你就企咩？最尾有你咩？好叻讚阿姐，咪做茄喱啡，就係佢要啫。